美好嘅人際關係咧？即係我哋信主咧，唔係淨係話我哋啊同神嘅關係，同神嘅關係好嘅時候咧，亦都係同人嘅關係好嘅。即係話我哋同人哋同人建立好嘅關係，啊能夠同弟兄姊妹同埋家人啊，有時有啲人咧好愛主，但係咧佢同家人嘅關係唔好，好容易鬧交啊，或者啊同合作嘅時候啊，有時會難合作啊。咁所以今次嘅信息係講到全面性嘅。我哋處理生命，讓我哋能夠同人咧有個美好嘅關係。咁首先咧就係、是、神對於人際關係嘅心意啦，係點樣樣咧？我一齊讀《約翰福音》13:35嚇。你們若有彼此相愛的心，眾人因此就認出你們是我的門徒了。即係神嘅心意咧，就係弟兄姊妹咧係彼此相愛，有彼此相愛嘅心，因此咧眾人認出我哋係主嘅門徒。呢個咧就係神嘅心意嚟嘅。但係咧好多時咧。大家當我們接觸弟兄姊妹有不同的教會的弟兄姊妹的時候，發覺不是個個都彼此相愛的，很多時候人就會有紛爭、批評、講閒話。當我們想的時候，我們就說主啊幫助我們口講出來的說話是不是造就人彼此相愛譬如夫妻，有時有些夫妻他是信主的，但是兩夫妻回到家又鬧交的時候，即是說他不是能夠做到彼此相愛。但有些人說真的很難的，他性格跟我不夾怎麼辦呢？這個就是一個很重要的原因，性格不夾，或者他有些事做錯，重複做錯怎麼辦呢？我今次會講到怎樣去處理在性格上的分別，或者有些問題怎樣處理這些問題的。好了，神的心意是怎樣？就是他的兒女全部都彼此相愛，好像天堂一樣彼此相愛的。曾經有人去過天堂回來，有不同的見證，他們說到見到其中 一本書就叫應該是英國的書，因為我見過很多這樣的見證，其中一本書就叫做在天堂90分鐘，是翻譯了做中文的。他就去到天堂的門口，他沒有入到去，他就見到他以前認識得的人信主的就去了天堂，然後那些人就歡迎他，個個都很開心去 歡迎他的。即是去到天堂人人都沒有任何的猜忌的。有時我們在世上有些人可能世上的時候關係不是那麼好，就會有時即是感覺，如果去到天堂見到他，譬如如果有一個弟兄姊妹，我們跟他關係不是挺好，或者他不是很喜歡我們的，那你見到他的時候可能他會避你的，那去到天堂他避不避你呢？如果在天堂的時候他避開你，那即是在天堂那裡就不是真的彼此相愛。如果這樣的時候，天堂很快分黨了，這黨不認識他的，這黨不認他的，那個很快分黨。但是天堂不是這樣的，天堂呢是完全彼此相愛，去到天堂再沒有任何猜忌，以前曾經傷害過的現在都完全是原諒的。所以我們的目標是可以好像天堂彼此相愛，又這麼開心又這麼喜樂。你想不想你的家和教會都是這樣彼此相愛？想的，好，感謝主。但是我想問你，是不是實際上是真的好像天堂那樣呢？雖然我們做不到好像天堂那樣，但是我們越希望越接近好像天堂那樣。我自己都是的，每天心態好像接近在天堂的人，盡量去感謝神，讚美主，哈利路亞，經常數算神的恩典，盡量即用天堂的樣式作為一個模樣。那些人去到天堂都說哇，充滿世愛。那我們在地上會不會這樣充滿愛呢？很多人見到耶穌就說哇，他的愛呢湧流出來。但是我們每人跟人相處的時候，是不是湧流出對人的愛呢？那我們求主耶穌幫助我們，即這個就是神的心意。首先我們明白神的心意是怎樣，家庭充滿溫馨，真的呢見到家人是彼此相愛，很融洽的，時時想到怎樣對對方好的。在 我第一個太太釋奴歸主之後，我都是本來想著宣教，但後來神為我預備一個好的太太，我就首先就去用一段時間很清楚去問神，以及在很多方面去了解印證這個是不是神為我預備的，包括帶她去宣教，讓她經歷一下我宣教的情況，帶她去我帶領的聚會，以及我們在每一方面都溝通。然後當我發覺這個真的很多方面顯示都是神的心意，我就跟他說了，我就說如果我跟你結婚，我就會每天對你笑，每天對你說鼓勵的說話，關懷你，
愛你啦、支持你啦、鼓勵你啦，即係呢個。當我哋真係話我哋要建立呢個婚姻，啊呢、這個當中可能有啲係啊冇結婚嘅、未結婚嘅，咁但係唔緊要嘅。總之你喺你嘅原生嘅家庭，或者係你將來結婚嘅家庭，或者你嘅弟兄姊妹，你都委身，你嚟到教會由我委身要愛呢個教會，祝福呢個教會，關心弟兄姊妹，可唔可以咁樣樣啊？建立一個温馨有愛心嘅關係，喺家庭、喺教會。同埋咧喺弟兄姊妹之間咧，時時咧都有好好嘅鼓勵嘅，呢個就係神嘅心意啊！我嗰個好啲，咁我又跟佢嘅方法啊！人總係眼睛咧睇自己就好好嘅，睇人嗰啲咧就唔掂嘅。通常都係咁噶啦，通常都係咁。通常都係咁。嗰啲最唔掂嘅人都覺得自己好掂嘅喎，係咪啊？係啊。冇人話我，冇錯。我方唔好嘅喎，係啊。總係話人嘅方唔好啊，係啊。咁但係其實在神眼中，係咧，地頭公自己啊嘛，係啦，好多人都係咁。但係神嘅眼中見到我哋個個都係唔好嘅，先至係咁。所以我哋要揾一個中間點，就算你個方法好好，呢個人做唔到嘅時候，我哋都要揾個中間點，係嘛？所以同佢大家溝通點樣嘅中間點。嗱，我講個例子，中間點。我曾經輔導佢夫妻，個丈夫咧就有時出外工作一段時間幾個月翻嚟，翻嚟咧跟住佢就成日喺度打機喎，咁個太太好唔開心，咁咧就嗱呢啲好棘手喎。咁啊，丈夫想打機，佢又想佢唔好打機，咁啊點算咧？咁，應該佢俾佢老公打機咯，每人有一部啊嘛。係啊，但係個老婆離開咗幾個月啊嘛，咁佢翻到嚟咧，佢又成日想打機啊嘛。又俾老婆喎。係啦，咁我點搞咧？咁我點樣去輔導幫助佢更加好咧？咁如果容許個丈夫又繼續成日打機，咁咪對個太太唔好咯。如果佢話唔想打機，咁個丈夫又好唔中意係嘛？咁我就有咩方法咧？方法就係聆聽咯，聽下個太太，聽下個太太咯。佢話佢幾個月都唔喺度，咁翻嚟就打機。好啦，我問個丈夫啦。其實應該佢個丈夫咧，應該係打機啦，因為想避開佢，所以先打機。係呢個有一個可能性。呢個可能係不俾嘅。呢個可能性。因為咧，我一個人成日對住部電腦，唔想同佢講嘢，咁樣想避開。係有可能呢個。呢個係真唔俾嘅呢個。咁我咧就問我就問呢個丈夫，我就問佢，我話你明唔明白你太太想講乜？你太太嘅心意，即係問佢啊，去了解。佢話我明白，不過我想有啲時間可以打機。嗱，咁佢講出嚟，咁我知咯喎。咁我話，咁你想啊？如果你有一個合理嘅方法，一日你打機幾耐咧，你會覺得可以咧？佢話一日一個鐘頭啦。咁哇，咁我啊～問個太太，佢一日打幾個鐘頭好唔好啊？咁佢話好。咁大家揾一個中間點咯，係嘛？但可能初頭冇揾到呢個中間點嘅時候，嗰個丈夫咧，梗係見咗機就想打啦。咁變咗唔會諗到對個太太。咁我亦都問個丈夫啦，我話你覺得點解你嘅太太會想你唔好打機咁多呢？咁佢又講啊，識得講嘅喎，想我同佢傾下偈啊，幫下佢啊，知道嘅喎。咁我話嗱，你知道呢樣嘢，咁你咪。關心佢，你話去做咯，咁呢個就係愛啊！即大家都愛對方，即基本上聽到對每一個雙方嘅需要而去幫助佢，呢個就係一個解決問題一個好重要嘅方法，聆聽對方，唔好喺心裏面你有冇搞錯啊？翻到嚟打機，你真係衰啦，冇唔好啦，即係個定咗罪咧嘅時候咧，就解決唔到嘅。好啦，箴言十五章一節講到回答柔和使怒消去，但係我哋。人哋講完句説話，佢發嬲，佢喺度發嬲，我點可以回答柔和？好似呢個搶咗圖畫咁好笑容，咁好拍戲到咧？佢賣廣告嘅。哇！真係好似好難喎。係啊，好難。但係你越係回答猛整，受苦嘅係邊個咧？自己咧。自己。所以咧，回答柔和係最好嘅，事事柔和係最好嘅。人嘅唔好嘅嘢，唔好放在心上。成日心裏諗住呢啲係唔好説話，呢啲係出於罪性情，出於世界，出於魔鬼嘅。哥羅西書四章五節講到用智慧與外人交往，但相處咧係個個唔同嘅喎。嗱，譬如一個好愛主嘅人，你同佢相處好多嘢可以合作程度好高嘅。啊，同一個人咧，佢講説話咧係好有問題嘅，你嘅相處亦都係有唔同嘅。所以每個人相處係咪有唔同嘅智慧啊？係啦。求神啊，問神啊，神啊，我同呢人相處點相處咧？佢咁容易發脾氣，我點同佢相處咧？同佢咁容易發脾氣嘅人咧，你猛同佢理論未必得嘅喎。
因為佢個脾氣咧，出於佢嘅感覺啊，唔係理智嚟嘅喎。反而你尊重佢咧，佢能夠慢慢咧，佢釋放出嚟。理智同埋感覺，大家分唔分到啊？一個成日發脾氣嘅人，佢嘅理智上係混亂咗嘅，係咪啊？佢成日有啲咩事情，佢個反應就要發嬲，要鬧人。有冇試過過關嘅時候，硬係見到人打交鬧交？有冇試過見過啊？見過啦，見過啊！過關往其他地方係啊，見過啦。即係話咧，原來咧，人有時咧，佢嗰啲猛症咧，其實大庭廣眾幾千人喺度，公安都走過嚟，都仍然喺度鬧鬧鬧鬧鬧。我錯過都有，好似冇止境咁。係咯。他的理智是有些問題，他的思想有些問題，我們知道跟這個人相處，我們就不要用跟很多人相處的方法，你跟他猛咁理論是未必有幫助的，求主幫助我們能夠分辨到這個人的情況，用什麼方法比較有效的，柔和的方法、愛心的方法，跟他聽他說一下他的需要。有時有一個人就算他 很不合情理，你問一下他，你有咩唔開心啊？你講俾我聽啦、啊，我都關心你㗎。可能佢會攰咗大半喎，會唔會啊？會個，所以我哋學習下，能夠尊重人，有呢個智慧，係後二章十四，唔好為言語分爭辯。呢樣嘢我哋要留意，就係、是、有時我哋講嘢好中意拗頸啊，好中意要話人錯啊。越話人錯越拗頸，個後果係咪越大家同意啊？越唔同意㗎喎。譬如傳福音，你一同佢拗頸咧，佢開始你估佢會唔會信啊？好難信喎，越拗就越唔信。好難嘅，反而你越聽佢講嘢咧，信嘅機會會比較高啲。關心佢嘅需要，可能佢信嘅機會會高啲。即係話我哋知道原來拗頸同埋對立，即係要留意到一對立親係通常嚟講好難解決嘅。咁呢啲其實我哋知嘅喎，不過咧到嗰時候又記得咗嘅咯，就會好容易用怒氣嘅。咁同埋咧，箴言廿五章九節，千祈你同佢講嘢啊，唔好泄漏俾其他人。泄漏嘅時候嘅後果咧，係一定破壞越嚟越差嘅。即係呢啲係一啲解決啊，講個解決人際問題嘅一啲方法，千祈唔好泄漏密事。以弗所書五章三十三節，愛妻子同埋敬重佢嘅丈夫。呢個講到人與人之間關係有愛嘅，有敬重，呢個係好重要嘅。喺所有關係裏面都係有愛有敬重。你越愛人，耶穌越歡喜你，耶穌越將更大恩典俾你，你同人關係更加好，係咪啊？更加享受生命，愛人嘅人自己亦都點樣啊？經歷愛，更經歷愛，同埋更俾人愛，係咪啊？我都鼓勵大家，我去到嗰地方啦，去成日祝福人，好多時我聽人講嘢啦，關心佢啦，幫助佢啦，我真係發覺一樣好特別，我周圍都有好朋友。我真係好享受做一個人同埋做牧師，我都好享受，因為點解咧？我喺好多嘅關係，我都發覺係個關係好和善啦，好有關心啦。我關心啲人，啲人又關心翻我喎。哇！我覺得侍奉真係好開心嘅喎。你會唔會覺得哇？我做人真係開心啦，做基督徒真係開心啦，侍奉主真係開心啦，會唔會咁諗啊？我希望大家都係咁諗。我們一起起身，我們一起在這個時候祈禱，我們求主耶穌幫助我們。可能有時我們呢疏忽了很多東西，我們首先向耶穌認罪，向耶穌認罪。我們有沒有疏忽了一些同人的關係？大家在這一陣你想一想，有沒有一些人呢是我們特別很難相處的？在這一陣你求主耶穌赦免，赦免我們，求神給我們聰明智慧，求神給我們聰明智慧，怎樣去跟這些人相處，還有求主耶穌給我們看到我們做錯的地方。我們不要數人家做錯多少，他做錯跟著我們做錯，我們都是錯的，是不是？求耶穌赦免我們，如果我們還在生氣一些人，不能夠原諒一些人，在心裡面看不見一些人，在心裡面有種怨恨、負面的思想，求耶穌你赦免我們的罪，求主耶穌施恩，求主耶穌賜給我一個悔改的心，真的知覺到我們在內心裡面有多少怨恨，有多少不如算，有多少負面的思想，
有幾多垃圾？嗱，呢就係我哋奉耶穌名咧，將啲垃圾攞曬出嚟。成日掛住某啲人好嘅，奉耶穌名咧，呢啲垃圾離開我，呢啲負面嘅思想離開我，呢啲怨恨離開我。喺呢陣，我想請大家，你祝福你最難相處嘅人。喺呢陣，奉耶穌名祝福你最難相處嘅人。你一路諗到呢個人，奉耶穌名祝福佢，祝福佢，可以愛佢，可以關心佢。或者我們當中頂姊妹中間，如果有一些難以相處，有時有一些傷害的說話，有時很容易呢，人家跟我們講的時候，即是我們反彈，立即用一句不好的反彈，我們求主赦免，叫在我們關係中不是有這些這樣的反彈攻擊性的說話，而是用一些祝福的說話，求耶穌赦免。赐免为聪明智慧，主耶稣系赐免为聪明智慧，愿意叫我哋愿意去聆听人。耶稣，我哋个个都摸住耳仔，耶稣帮我耳仔听得更加好。奉耶稣名，叫我耳仔咧听到人哋讲说话，唔好只系挂住个口讲嘢。耶稣求你祝福我耳仔咧听得更加好啊！叫我耳仔咧记实。聽人講嘢，感受將手放喺心度，奉耶穌名，主耶穌，你幫我感受我父母嘅感覺，我周圍嘅人嘅感覺，我弟兄姊妹嘅感覺，所以會幫助我感受嘅感覺，讓我能夠講愛心嘅説話，有愛心嘅行動去祝福佢。多謝天父，感謝天父，主耶穌，求你祝福我哋每一個，真係能夠喺我哋嘅關係上、人際關係上得勝有餘。靠住耶穌，我哋可以得勝有餘嘅。今日所講嘅信息，我希望大家記得，我亦都會放喺網上，你上去 YouTube 你可以睇到呢啲講道。你聽到之後，你要試下去做。靠耶穌一步一步可以做到，千祈唔好俾一種激氣啊！好多時人咧就會激氣、怨恨、憤怒、唔服氣，影響我哋心中呢啲唔服氣，奉耶穌名攞走。求耶穌喺呢一陣咧就。耶穌話：我心中有啲唔服氣，我要將佢攞走。我心中唔鋸啊，對人唔鋸啊。奉耶穌名要攞走，神都唔會虧待我嘅，神會祝福我嘅，所以我唔需要俾人影，唔需要俾人影響，唔需要俾人傷害。靠住耶穌，我必定可以得到釋放嘅，我可以祝福更多人嘅。哈利路亞！感謝天父，求耶穌賜俾我更多愛心。奉耶穌嘅聖名，好啦，大家跟我一齊宣告，我奉耶穌名宣告。耶穌好愛我，耶穌好愛每一個人，耶穌好愛每一個人，每一個人都好寶貴嘅，每個人都好寶貴。雖然人有罪，雖然人會講傷害嘅説話，但係神都好愛每一個人，但係神都好愛。求主耶穌幫助我，求主耶穌幫助我，饒恕人，饒恕人，愛人。愛人，每一個人都好寶貴嘅，每個人都要珍惜同佢嘅關係，要珍惜同佢嘅關係，欣賞佢哋，講正面嘅説話，講正面嘅鼓勵嘅説話，講鼓勵嘅去關心人，去關心人，去愛人。求主祝福我哋嘅家庭，求主祝福我哋嘅家庭，幫助我哋家中有更多嘅相愛，幫助我哋家中有更多嘅聆聽。有更多聆聽，更多欣賞，更多欣賞，更多孝順，更多孝順，更多好嘅溝通，更多好嘅。求主耶穌祝福我哋嘅教會，求主耶穌祝福我哋更多彼此相愛，更多彼此相愛，互相關心，互相關心，互相代禱，互相代禱，互相支持。互相欣賞，互相欣賞，時時欣賞呢個教會，時時欣賞呢個教會，感受呢個教會，感受呢個教會，愛弟兄姊妹，愛弟兄姊妹，靠住耶穌，我可以得勝有餘嘅，靠住耶穌，我可以得勝有餘嘅，祝福人。可以祝福人，自己都更被祝福，自己更被祝福。感謝天父，感謝天父。哈利路亞，哈利路亞。感謝天父，感謝天父。有耶穌真好啊，有耶穌真好啊。我哋好輕鬆，可以好輕鬆，好輕鬆。靠住耶穌得勝有餘，靠住耶穌得勝有餘。愛人係冇蝕底嘅，愛人係冇蝕底嘅。饒恕人係冇蝕底嘅，饒恕人係冇蝕底嘅。哈利路亞，哈利路亞。感謝耶穌，感謝耶穌。放低
最擔真輕鬆啊！放低最擔真輕鬆啊！哈利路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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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奉耶穌名，我奉耶穌名，阿門，阿門，哈利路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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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感謝耶穌。第二點咧，就係實際上咧，好多基督徒嘅人際關係並唔係好好嘅。呢個係我時時發現嘅嘢，亦都好多弟兄姊妹同我，哎呀，我同丈夫妻子成日鬧交，哎呀，唔知點算好啊！大家咧冷戰喎，或者翻到教會，哎呀，嗰啲弟兄姊妹關係唔好，或者甚至有時同傳道人都好似好難合作喎，同埋同工好難合作喎，即係都係會事實上有好多真實嘅情況。呢個係我哋在世上，因為人有罪啊。咁但係當我哋知覺呢樣嘢嘅時候，我哋靠耶穌可以得勝。首先我哋知覺係真係有問題存在嘅。大家省察你嘅內心，你會發覺喺我哋嘅人際關係有一啲困難點嘅，有冇啊？因為你話覺得哇，我啲關係人際關係都非常好噶啦，非常之喺家庭啊，喺教會啊，同弟兄姊妹啊都非常好嘅咧。因為都係有好多地方係真係有需要改善嘅地方咧。咁我希望大家會留意自己裡面有冇需要改善嘅地方。咁點解人會容易有人際關係呢？呢度講出有幾個原因，因為第一係人好難接受人啊。嗱，呢個我講出有啲人會講嘅時候，點解咁蠢㗎佢咁啊？即係講咧，點解做嘢咁慢㗎？點解咁唔得㗎？咁我有時咧一見到佢慢咧，點得㗎？你咁樣樣，即係個心裏面咧就好激氣啦，因為唔能夠接受人同我哋唔同啊，唔夠我哋咁好啊。嗱，佢有啲又唔夠好，可能有啲又好過我哋喎。無論佢咩地方，我哋有時唔接受佢，或者咧，點解佢諗嘢真係怪怪地？即係諗埋啲嘢，點解會好似同普通人唔同嘅咧？咁我哋有時又會好難接受佢啦。即係我唔中意佢啊！佢睇個樣已經唔中意佢啦，唔知做乜嘢咁樣。咁呢個就係我哋有時咧會對於人咧有一種負面嘅感覺。好啦，第二點咧，即係呢啲係我講出啲實際原因，亦都俾我哋反省一下，到底我哋對人係咪覺得有啲嘢睇唔順眼咧？第二咧就係話，人好多時係為自己嘅。人是少為別人的，這個是事實的。那麼要講出有幾個人，即是幾個的心聲，為什麼要愛那些不好的人，那些那麼壞，那怎麼要愛他，是不是？即他對我不好，我怎麼要對他好呢？那這個就是一個好像計算，他對我很好，有好處，那我對他好，哇，他對我沒有好處，那怎麼要愛他呢？即是人會這樣講，或者他又不關心我，為什麼我要關心他呢？那就是他要俾我先會俾佢，即係唔肯免費嘅白白嘅去做喺人身上啦。愛人有咩益處啫？點解要愛人啫？蝕底有咩好？蝕底嘢梗係唔好做啦。咁呢啲都係一啲人常見嘅心態嚟嘅。咁但係點解我哋基督徒會學習去犧牲去幫人咧？點解我會學習去犧牲去幫人？因為我第一我深深體會神嘅心腸，神咧係白白救我、拯救我、祝福我。所以我就好想去幫人，這個是我一個原因。但是很多人呢也都有聖經有講原因，神是會賞賜的，神會紀念的，神會祝福我們所有願意遵從祂的人的。但是我當我做的時候，我不是真的想著祝福神會祝福我，神賞賜我，我只是覺得人太需要神了，人呢實際很多困難了，我有心裡面有神的心，我都希望你有神的心，或者說我都好想人哋得到神嘅好處，好似我哋經歷到神嘅好處一樣。希望開始唔好去諗，淨係諗自己喎，而係諗人，我點去祝福人呢？好啦，咁第三個原因就係人好容易會情緒化嘅，因為啲唔順眼咧，個説話或者表情咧，即刻有情緒化嘅表現嘅，即係話一見到佢就即刻個眼神啊，個面目表情啊，顯露曬出嚟嘅，即係聲音咧，即係譬如講嘅説話咧，好多時人都帶有一種情緒嘅。嗱，譬如有時你教一個人教英文、教數學，教嚟教都唔識嘅，嗱呢句説話已經含有一種情緒喺度啊！即係我哋好容易會有情緒嘅。你真係冇用啦，你真係好煩啊！你，我哋離婚啦，即係啲説話都帶有情緒。你去買嘢嗰時，你發現嗰啲買嘢嗰人咧，有時又好開心啊，但你一唔買咧，佢啲情緒又出嚟嘅喎。咁同人相處亦都一樣，咁我哋自己咧又要留意下自己有冇啲情緒嘅表現啊，即係每時每刻都留意到我自己有嘅，我就需要處理啊。咁第四咧，就係人咧好難饒恕同埋忘記人嘅過錯啦。
你已經犯了很多次錯了，你已經做錯很多次了，又再犯過，有沒有搞錯啊？還有我們有個黑名單的，即記得曬佢啲所有咧做過咩錯事咧，好耐好耐都記得翻提，再提起出嚟嘅。咁其實呢啲都係破壞關係，我覺得我改善咗啦，已經同以前好唔同啦。人總有佢嘅弱點嘅，即係佢改善咗咧，佢始終佢未一唔未到天堂咧，有時未必改得曬啊。你都改得曬嘅時候，其實已經改善好多。我哋應該話啊，你真係好叻喎，改善好多。但係我哋好多時唔係嘅。唉，你仲係做得唔夠好，就會個心好猛啊，或者唔能夠饒恕你㗎。你做咩錯事咧，我唔能夠饒恕你㗎。好啦，第五咧就係咧，人咧冇想到咧人際關係嘅後果啦，即係人際關係、人際嘅問題啊，有咩後果？如果有問題，有咩後果咧？會傷害人，令人痛苦。有時人冇諗呢樣嘢喎，我掘一掘佢啫嘛，佢咁衰嘅掘一掘佢，鬧佢冇用啊你，但係冇諗到咧。佢嘅裏面嘅傷害好大，即係冇去諗到啊！即係己所不欲，勿施於人。我哋做在人身上嘅時候，佢有啲乜嘢感覺咧？咁同埋會令到人放棄喎。即係佢又會哎呀，做人真係冇意思啦。有啲人俾人鬧完跳樓都有喎，係咪？即係會諗到我哋原來傷害人嘅時候，令到佢哇好失望。有時我哋越係幫得人多，人哋對我嘅失望越大喎。點解咧？你幫好多人。但忽然間你講一句説話，你真係做唔到嘢㗎，你冇用㗎咁。哇！佢話：哇！呢、這個人咁熱心愛主，都敢同我講説話，我真係好冇用啦。咁佢真係覺得咧，真係有時有個人聽完我哋講嘅説話走去跳樓，咁你真係好大嘅罪啊，係咪？所以我哋千祈咧唔好即係諗到每一句説話都有一種，如果係唔好嘅説話，都有一種傷害性嘅，同埋令到神唔中意我哋啦。即係神唔中意我哋咧，係隨便嘅啊，總之傷害人嘅。得罪弟兄就是得罪基督嘅，好啦，咁而好多時咧，聖經講明嗱，我哋應該點做啦？可能都前書十三章講到愛係點啦。但係好多時咧，我哋睇一睇嘅經文咧，你就去留意一下，好多時人係咪做呢樣嘢咧？因為做相反咧，好多時人咧嗱，愛是恆久忍耐啦，應該係咁啦。但好多時人嘅愛咧係好短暫嘅，當佢咧一唔聽話咧就唔愛佢啦，或者夫妻都會嘅喎。啊！對方咧有時做一啲嘢唔合自己心水咧，即刻咧就嗰啲愛咧就好短暫嘅，唔係恆久忍耐，係好短暫嘅。咁啊，譬如好多人話：哎呀，我點愛你點愛你？一間見咗第二個女仔又忽然間啲愛又冇咗，或者點愛佢點愛佢，但係忽然間咧啊，佢同佢鬧交，跟住咧又離開個離婚㗎啦。咁所以咧呢個咧完全咧即係唔係好短暫嘅，有恩慈，恩慈成日祝福嘅攞嘅。但係好多時人嘅傷害咧係想。恩慈是祝福人的給人的，但很多時候人就想拿多一點得到什麼益處呢，愛是不嫉妒，但很多時候人的愛就會嫉妒的妒忌他的、愛是不自夸，就愛呢即是愛人的時候就不要說哎呀我做了多少在你身上，你數一下你看我對你那麼好啊，那這個自夸，而是呢要去 看重人，不自夸的謙卑去愛人的、我們有些跳了、不求自己的益處，即愛呢就是做在人身上，不斷做在人身上的。我很欣賞我太太，真的她經常都很快手的，即有些什麼呢，譬如有時我上床忘記拿去，她砰砰聲跳下去，我想下去她砰砰聲走了去的，即她很快脆就會做一些事去服侍我，她不是為了她自己，我都也都是很想能夠更快，很多時候她想到我的需要、我都希望你經常想到人家的需要，想到他的遇到的困難，有時呢他記得我的困難多過我記得他的困難，我有哪裡譬如、被蚊針過，他就查回我那些蚊針那裡怎麼樣，我都不記得了，但是他會關心我每一樣，這個就是不求自己的益處，但人很多時候就求自己的益處，不輕易發怒，但很多人呢在人際關係很容易發怒發怒的，是不近恕人的惡，但人就往往呢就做相反的，就喜歡計算人，你又做什麼你做什麼，你做了這麼多不好的事情。那我們、第七節那裡講到凡事包容，是吧，就是說就算他做錯我們都包容，越是包容越是有愛心他越能夠改變，但我們越是不包容越激氣呢，父母越激氣呢，子女是不是越聽話呢，越不想聽他話的，但他越能夠有愛心他越容易改變的，所以我們學習包容是最好的改變人的方法，不是激氣、
然後咧就凡事相信，嗱、呢個相信係相信神，唔係相信人喎，唔係話人講乜嘢都相信，而係凡事相信神會改變嘅，相信神用神嘅方法最好嘅去愛人嘅，凡事盼望係事事盼望神嘅，凡事忍耐永遠忍耐，但人嘅耐性咧就好少嘅啫，好急好猛嘅。咁人第八咧，愛是永不止息嘅，係冇改唔停止嘅。我係求主幫我哋不停止嘅愛。你話：哎呀，我好多麻煩啊！我邊有能力愛人咧？我都需要人愛我啊！但越係淨係要人愛咧，自己越係少愛嘅。越係去愛人咧，你就發覺越愛人咧越輕鬆越開心嘅。咁所以我希望大家都能夠時時諗，我有冇真係係咪真係愛人啊？因為我成日都睇人啲唔好咧，個心就嬲佢就唔中意佢咧咁。好啦，咁而聖經講到咧，傷害人嘅罪係好嚴重喎。聖經講到咧，嗰個懲罰好嚴重嘅。馬太福音五章廿二，我一齊讀下。只是我告訴你們，凡向弟兄動怒的，難免受審判；凡罵弟兄是拉加的，難免公會的審斷；凡罵弟兄是魔利的，難免地獄的火。嗱，呢度講咧，哇，好嚴重喎，係嘛？向人發嬲咧，就難免受審判喎。喺度打錯字啦，難免受審判喎。啊，即係話咧，我哋原來咧，我哋就算係鬧人咧，啊，我哋去向人發嬲啊！已經會受審判嘅喎，鬧弟兄係拉家，呢個係一個侮辱嘅説話咧，就難免公會嘅審斷。凡罵弟兄係魔利咧，難免地獄嘅火啊！魔利係蠢材喎，有時我哋話鬧人蠢材，你真係蠢啊！難免地獄嘅火，即係嗰個罪本身係配受地獄嘅火嘅。咁所以我一定要悔改，悔改之後咧，你就唔好隨便咁話人蠢啊！你真係冇用啦咁樣。咁嘅時候咧，呢個係神好唔中意，但係好多人。真係鬧人蠢材，鬧人冇用，係隨口出嘅喎，係咪啊？甚至有啲更加肉酸嘅説話啊！生咗你，真係咧生個叉燒仲好過生你啊！即係呢類嘅説話咧，係一個非常之侮辱性嘅，即係亦都喺度講啊，難免地獄嘅火喎。咁所以我哋就諗下，我哋向人嘅發嬲，我哋鬧人都係要接受審判嘅。而愛人咧係得到神嘅祝福嘅，即係神真係祝福我哋嘅。馬太五章七節一齊讀下。連率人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蒙連率。即係你連率人咧，神一定連率你㗎，神一定會祝福你㗎。神喜悅你嘅時候，要將所有嘅恩典俾我哋。我哋想神嘅祝福，我哋就去祝福人，因為祝福人嘅人係神所喜悅嘅。馬太六章三十三節一齊讀啊！你們要先求他的國和他的義，這些東西都要加給你。就係你，我哋先求神嘅國，好想神嘅國度臨到人當中，好想神嘅恩典臨到人當中，呢啲一切就加俾我。當我越愛神，越愛人咧，神就將福氣更多喎。有好多人咧，就係想我自己得多啲嘢，越想得咧就越少嘅。但係越俾人咧，越祝福人咧，越好嘅，神越祝福嘅。所以希望大家咧，時時都諗我要點樣祝福人，因為神喜悅先係最緊要，係咪啊？世上得嘅其實都要過去。但係當我哋祝福人嘅時候咧，神咧就永遠紀念嘅。好啦，首先講到第一點咧，就係話神嘅心意係點樣，我哋彼此相愛。第二點係講到人嘅問題。咁然後第三點咧，就係我哋點樣去建立呢個人際嘅關係啦。咁第一咧就係去睇重人啦。腓立比書二章三節一齊讀：只要全心謙卑，各人看別人比自己強。咁有啲人唔係啦，佢明明真係蠢過我嘅，點解佢？因為佢比我強咧，但係人總有佢嘅強處嘅，每一個人有佢嘅強項嘅。咁呢個唔係一句絕對説話，嗰個人一定嗰、那個強項一定叻過你，唔係一定。但係人總有佢個好嘅地方，呢個係一個心態。每一個人都有佢獨特嘅地方，每個人都好寶貴嘅。所以我哋就個個人都睇得佢好寶貴啊，每個人都好重要嘅，就唔好覺得好似我哋咧叻過人，而係睇到每一個人都好重要嘅。第二啊。睇重每個關係，即係譬如我哋有我哋父母啦、兄弟姊妹啦、教會嘅弟兄姊妹啦，周圍接觸嘅人，其實每個關係都係好重要。甚至有時你去搭車，有個人同你一齊傾下偈，呢個關係一個好短暫嘅關係，都係一個關係，都係要睇重嘅。一齊讀下《箴言》十七章十七節：朋友乃時常親愛，弟兄為患難而生。就係、是、朋友係點啊？就係、是、時時彼此親愛，時時去。愛佢，去關心佢，唔係朋友咧，係
有啲人香港人好中意窒人啊，朋友要嚟窒嘅，我哋朋友係要嚟愛嘅，係令到佢覺得愛，時時覺得愛嘅，係令到大家更加開心做人嘅。我點解用我同我太太？其實我同我周圍嘅人都係，我時時都想令佢鼓勵啊，得安慰嘅。咁點解我用太太？就係因為太太係最近嘅關係，最近嘅關係咧，太太係最認識我嘅，我亦都最認識佢，因為我哋成日相處嘛。而我哋能夠喺個最接近嘅關係，都能夠時時係講正面嘅説話，時時欣賞。雖然有困難，我哋能夠坦白嘅、温和嘅咁講出嚟討論，揾個解決方法。咁嘅時候，嗰個關係咧就係、是、即係能夠做到呢個關係咧，你就好多關係都做得到。有好多人就話。我屋企人講：，唉，你唔明白，我出邊啲朋友就好好噶，喺屋翻屋企就唔掂噶，就係咁。咁但係其實咧，當我哋能夠同屋企人都雖然有時有困難嘅地方，雖然有時嗱人都有罪噶嘛，可能佢有猛疹啊、長氣啊，但我哋依然對佢有愛心咧，自然家庭嘅關係更加好啦。咁我真係咧，我哋時時都用愛嘅説話、鼓勵嘅説話，令到聖經又講句説話，令到心理嘅快樂啊！令到我哋父母快樂，咁咧亦都包括應該話咧延伸咧就係我哋唔單止令我哋父母快樂，令到周圍嘅人都快樂嘅，係咪？所以呢個係心態，你係咪同啲人一齊令到佢快樂咧？因為只係想事情做得好啦，呢個要分開喎，一個係事情，一個係人，邊個緊要啲啊？事情做得好，因為對人對得好緊要啲啦。我想問大家，邊個緊要啲啊？人緊要啲，唔係事情。有時人好緊張事情。要做得點樣樣？喂，嗰啲凳要點擺啊？嗰啲餸要點煮啊？如果唔係咁煮咧，就會發脾氣啦。咁就係事情緊要過人啦。好啦，咁然後咧就另一點啦，就係體會別人嘅感受，一齊讀下呢個《羅馬書》十二章十節：與喜樂的人要同樂，與哀哭的人要同樂。就係話咧，人哋開心，我一齊開心。譬如有個人做得好，做得成功，我哋能夠同佢一齊開心咧，哇！你真係好犀利啊，真係做得好好，即係能夠人哋開心，我哋又開心；人哋憂傷，我哋感受佢憂傷。嗱，當然有啲情況我哋會同佢一齊喊，有啲情況我哋真係心裏面為佢傷心，唔係每一次有人喊我哋跟住喊嘅。咁但係個心態就話感受到別人嘅感受，呢、這個好緊要啊！人咧其實咧，人嘅感覺。係好多時係好難表達嘅，有冇發覺？人唔肯講感覺嘅，人最容易講嘢講咩咧？講三姑六婆，同佢冇關嘅人咧最容易嘅。電視係嗰啲劇集，嗰啲老師唔好，嗰啲售貨員唔好，嗰啲餐館啲人唔好食。嗱，呢啲係最多人容易講，啲同自己冇關嘅。咁如果同自己有關，講事情咧容易啲，但係講感覺，好開心啊！我見到你好開心啊！我咧心裏面咧，我有啲困難啊，我需要你為我祈禱啊，我心裏唔開心啊，都能夠講出嚟咧，係真係一個信任嘅關係先會有嘅。咁所以我希望大家學習，當人講句説話，有時我聽到人講一啲説話，佢話：，唉，我呢排真係好有重擔。我即刻會回應我，因為我知道咧，佢會能夠講俾我聽，即係佢自己心裏面嘅感覺能夠講俾我聽，係佢開放佢自己嘅生命。所以有時有啲人同我講。佢嘅困難，我第一句講咩咧？有時咧，我第一句講，我欣賞你坦白話俾我聽，我欣賞你信任我話俾我聽，咁由我先回應嘅，因為我欣賞佢會對我一個信任，咁亦都能夠感受別人嘅感受。好啦，欣賞人啦，其實彼書四章八節一齊讀啊，凡是真實的、可敬的、公義的、清潔的、可愛的、有美名的，又有什麼得啊？又有什麼稱讚？這些事你們都要思念。咁呢個講到咧，就係有人好嘅地方咧，就紀念啦。呢、這個其實呢個所有咧，包括神同人嘅嗱，神係有真實嘅地方，人都有過係咪啊？凡係有人做得好嘅地方，我要紀念；神做得好，我哋當然紀念啦。所有神同埋人做得好嘅地方，我哋都思念，並且學得去欣賞，去講俾佢聽。啊，你真係好犀利，感謝主。咁呢一個咧係人際關係好好嘅地方嚟。人就好容易講俾人聽，人哋做錯乜，反而人哋未必改喎。但係話俾人聽，你做得好嘅地方咧，佢反而做得好喎。我記得我細個嗰時咧，我媽咪咧，我寫啲毛筆字啊，
咁我咧寫咗咧毛筆字咧，嗰陣時講得好好高分，八十分。咁我翻嚟俾佢睇，佢話哇，好高分喎、啊。跟住我再寫好啲啊，八一分我又俾佢睇。即係咧，當佢欣賞我嘅時候啦，跟住我就會想俾佢睇啦。咁原來咧，當人欣賞嘅時候，我哋就會覺得好被睇重啊，會做得更加好嘅。咁亦都人與人之間有一種服侍嘅心態啦。加拉太書五章十三節一齊讀啊。總要用愛心互相服侍，成日有咩地方可以服侍人？睇到人啲人跌咗，即刻同佢執起。有啲人想，譬如想飲水，知道佢想飲水，即刻去斟杯水。咁你話佢飲水點解我要去斟俾佢咧？好似好蝕底咁啊！但係我哋做到人身上就做到耶穌身上，可唔可以改變個心態就話，如果人需要我即刻幫佢做到佢身上，可以嘅話，盡量去服侍人嘅時候咧，神喜悅嘅。你有冇呢個服侍嘅心啊？當你見到家人，最難服侍係常見嘅人。你屋企咧要做嘢嘅時候咧，有時咧好似等佢做啦，我唔做啦咁，有呢個心態。我哋能唔能夠用一個愛心去服侍咧，同埋祝福心態啦？彼得前書三章九節總要祝福，成日都祝福人。祝福唔係就口頭講喎，係真係個心想去做得更加好嘅，俾機會人去欣賞人，同人溝通啦。馬可書十章十九節，大家見到呢個圖畫咧，話隻耳仔好大喎，代表乜嘢咧？係啦，聽，係啦，好，係啦，聽，冇錯啦，係啊，係啊，聽人講嘢係非常寶貴、非常重要嘅。我一齊讀好唔好？馬可書一章十九節，但你們個人要快快的聽，慢慢的説，慢慢的讀到。聽人講嘢咧係唔容易嘅，我話俾大家。因為我好多時會聽人講嘢，好多時啊輔導人啦、幫助人啦，我發覺一樣嘢，我曾經試過啦以前，媽咪叫我買嘢，佢講咗或者叫我做咩清潔嘅嘢，聽兩句我都知啦，我知道你講話，知道我做咩，跟住佢講完兩句咧，下一句我已經聽唔到講乜嘢，點解？我已經諗咗，我已經知道佢講乜嘢，但其實可能今次唔同喎，不過聽漏咗咯，係咪？即係原來人咧聽嘢咧係好容易聽下咧，我發覺聽人講嘢咧，聽下咧又會諗咗嘢噶咯喎，大家有冇留意呢樣嘢？聽下咧就喺度諗點樣答佢噶咯，聽咧又喺度諗佢點樣衰噶喎，即係硬係唔係好容易聽曬佢講嘅嘢，好容易咧聽下忽然間咦聽漏咗啲嘢喎，大家有冇試過？點解忽然間講下講第二樣嘢？點解轉咗第二樣嘢嘅咧？即係佢一路已經講緊進展，但係我一路諗嘢嘅時候咧，就聽唔到。咁亦都有時有啲人聽人講嘢，一聽咧就點啦？譬如有個人講：哎呀，書好辛苦。咁我即刻話：係，梗係啦，你咁懶，梗係辛苦啦。我哋就冇聽佢嘅困難。但係呢個聽落嘅時候咧，嗱，有時你話佢明明佢懶啊，係佢唔好啊，咁啊，梗係快啲要教訓佢啊嘛，係咪？教訓佢，希望佢改。但係越教訓咧，人就越未必改嘅。人講嘢嘅時候咧，其實佢會講出佢嘅困難。譬如一個人佢話俾你聽：，唉，讀書好辛苦。好多時個父母聽到係啦，你咁懶梗係讀書辛苦啦咁。但其實佢呢句説話咧，讀書好辛苦，佢係表達緊乜嘢咧？係啦，係啦，即係佢講出佢覺得辛苦啊。但人很少回應他辛苦的，就覺得你讀不好，即他說是他說辛苦，但人聽就聽到你讀書不好的懶啦，係咪？即他說一樣，我們就聽第二樣，所以兩個人講嘢咧就好似他說一樣，我們聽第二樣。聽他辛苦的時候點回應呢？好多時有些人就話咩辛苦啊？你吃雪糕又辛唔辛苦啊？你睇下你讀書又辛苦，咁嘅時候咧，純粹是用一個批評指責的方法，但我們聽到話讀書辛苦，係啊，讀書係辛苦，以前讀書都好辛苦嘅，我知道你好困難嘅。咁你話，唉，佢都成績唔好，你咁樣講咪佢咪可以更放棄咯？未必嘅喎，佢聽你欣賞佢，聽到啊，我知道你讀書好辛苦嘅，不過我一齊努力，我都會盡力能夠幫你嘅，幫你，我鼓勵你，你做得好嘅，我一定欣賞你，你一定得嘅，你將來就讀得更加好嘅。嗱，好少人真係咁講嘢嘅喎。冇諗到佢嘅需要，冇諗到佢嘅感覺，只係諗到我想你點樣改變，即基本上人咧係想人點改變嘅。咁所以我哋試下學習去聆聽。好多父母
同我講：哎呀，我仔女點樣唔好啊？你去勸下佢啦咁。哇！我勸佢，佢未必會聽喎。但我聆聽佢，可能佢會聽我講嘅。跟住佢就打我仔，仔啊，邊個人嚟見你啊？咁我聽到話啫，講嘢嘅時候咧係好急好猛嘅。咁啊，佢收線，我就同佢講話：你有冇留意只先講嘢嘅語氣啊？咁佢就話：係啊，我都知道有時語氣唔好啊。咁我就話啦：你估你咁嘅語氣，你嘅仔聽到會點樣啊？可能佢都唔中意，不過我見到佢咁樣，我真係好難，好難猛㗎。哎呀，好容易猛㗎咁。咁於是佢越猛咧，個仔越唔聽話。所以第一輔導咧，輔導個媽咪先，就係點樣能夠用柔和嘅心、聆聽嘅心。嗱，我想話俾大家知，我真係受訓練關於聆聽好多，我輔導人聆聽好多。但係當我做嗰時，我都周時聽漏啲嘢。呢樣嘢係一樣不斷要學習嘅。咁好多時我中意同我太太一齊去同人傾偈時咧。有啲我聽漏咗，同我話翻俾佢聽，好犀利，聽你又好犀利，聽到好多嘢嘅。咁我更加去留意啊，尤其咧唔單止聽字面，聽埋背後嘅感覺。嗰個人傷心嘅地方，佢唔開心嘅地方，佢重擔嘅地方。嗱，當佢重擔，有啲人佢重擔佢嘅事唔關我事。如果我有愛心，就應該點啊？佢嘅事就係我嘅事，我要關心，得唔得？一齊講，佢嘅事就係我嘅事。佢嘅事就係我嘅事。我學習關心佢嘅需要。我學習關心佢嘅需要。我學習關心佢嘅感覺。我學習關心佢嘅感覺。好似我自己喺佢困難裡面。好似我自己喺佢感受嘅感覺。感受得唔得？感覺。嗱，呢樣嘢可以話俾大家知啦，係好困難，係需要學習，係需要真係有呢種憐恤嘅心。其實。人際關係最重要係咩？憐恤，憐恤人必蒙憐恤，係咪？就係憐恤，即係諗到人嘅感受。當你見到人唔開心嘅時候，你會唔會感受佢嘅感受？如果你感受到佢感受，你去回應咧，你同人嘅關係就會改善。好多時候我哋就會唔記得呢啲嘢，而係關淨係關心嘅就係做嘢啦。以弗所書四章十五節一齊讀啊！唯有愛心説誠實話，凡事長進，便堅守基督。用愛心嚟到講誠實話，有時人講誠實話，不過唔用愛心。係咩？你剪頭髮剪得咁肉酸㗎？話可能係誠實話，不過咧冇愛心。啊，唉，你領敬拜點解領得咁樣㗎？咁嗱，呢啲咧係可能係誠實話，不過咧就冇愛心嘅。咁我哋盡量去欣賞、去鼓勵嚇。咁咧，阿謝先嘅啊帶領敬拜姊妹欣賞你嚇。雖然咧困難嗰啲電腦困難，咁咧，但係咧，我欣賞你嘅心，欣賞你嘅笑容，呢一陣嘅笑容嚇。即係我哋時時都知道人嘅困難啊，即係佢上網上唔到都好急好猛，心裏未必猛下，即係急死啦，點算咧？點算咧？咁呢個困難，咁我哋能夠用愛心説誠實話，欣賞佢。鼓勵佢，大家可唔可以講聲同佢講欣賞佢啊？欣賞，欣賞佢，欣賞你啊！咁佢哋覺得舒服好多喎。但如果你同佢講乜搞錯啊？點解佢電腦搞唔掂啊？咁重啊！即係咁嘅時候咧，佢就覺得好傷心啦，係嘛？所以人就算做得唔好，我哋都欣賞佢，鼓勵佢啦，更加做得好嘅。其實呢個世界上嘅事情做得最好啊，當然我哋想啦，但係呢個唔係最緊要。嗯，神睇重嘅係我哋對人點樣啊？所以我哋時時要記實，用愛心説誠實話。你睇呢度做緊咩？呢個圖畫係乜嘢？呢個人啊，可能係丈夫啊，送個禮物俾個太太啦，講啲説話，好説話，嗰個太太咧好開心咁樣笑，就係我哋時時都會咁樣用一種咁嘅心態。嗱，以上講到應該做乜？不如我哋重温一下，好唔好？等我哋大家記得翻一下。第一，睇重人，啊，一齊跟我講，睇重人。睇重關係，即係講關係啦，父母關係、兄弟姊妹關係，睇重呢個關係，體會別人的感受，一齊讀啊！體會別人的感受，感受即係感受到個感受，一齊讀啊！欣賞人，跟住啦，服侍嘅心態，祝福嘅心態，與人溝通，特別係聆聽啊，聆聽，同咧愛心説實話。好，跟住咧，人總係會有困難問題，有問題點算咧？嗱，好多人用個方法最簡單啦，最快捷，鬧交啦，咪鬧下佢咯，咪
呢個方法好唔好啊？好快，好快，好快有結果，佢即刻轉頭走，好快有結果。不過唔係一個好嘅方法，但係人好多時就會好容易鬧交啊，啊話佢點錯啊咁。哥羅西書三章十三節成同啊，倘若這人與那人有誤會，總要彼此包容，彼此饒恕。主怎樣饒恕佢你們，你們也要怎樣饒恕。嗱呢句説話我哋大家都知㗎，係嘛？聖經亦都講到，我哋饒恕人嘅過犯，我哋天上嘅父亦都饒恕我哋過犯。如果我哋唔饒恕人嘅過犯咧，我哋天上嘅父咧亦都唔饒恕我哋過犯。其實係好嚴重㗎，係嘛？好嚴重㗎。咁所以我哋絕對應該饒恕人。但係咧，我哋發覺好多時我哋係不自覺地好難饒恕人嘅。咁我喺呢度咧會講出一啲嘅好重點，因為好緊要。呢句説話我一齊讀嚇。無論人錯多或少，或認不認錯，我們也饒恕無礙。呢句説話真係有時有啲人話好難喎。錯多錯少，錯少就得啫。無意踢到我腳，係原諒你啦。佢咧係錯得多喎，明明話俾你聽小心呢個花樽，點知佢砰啊撞爛咗啦。明明啊，你小心用我手機，砰一聲跌咗落地下啦！哇，手機好貴嘅喎，幾千蚊你佢跌咗落地下，你又冇錢賠，咁點算啊？咁咧就好難饒恕啦，係咪啊？即係一啲難嘅大嘅事咧，我就比較難饒恕。但係嗰啲事已經發生咗，你唔饒恕，你唔單止失咗個手機，仲失埋嗰個人啊！人緊唔緊要啊？係好緊要。但係好多時我哋話個手機好貴㗎，哇！貴咁咪梗係要鬧啊！佢唔鬧佢唔醒啊！但係當你傷害人嘅時候，傷害邊個咧？傷害係啦，得罪基督喎，咁所以好嚴重喎。咁你話咁冇理由嘅喎，佢明明打爛我嘅手機，咁我又唔鬧佢一句咁啊？嗱，我哋可以提醒佢，可以勸勉佢啊。但係咧，我哋嘅心裏面依然係對佢有愛心啊。呢樣嘢咧，好多人就覺得好唔服氣，但係越唔服氣，神喜悅我哋，反而咧我哋前路係困難。你越是那個人雖然不好做錯事，依然饒恕他咧，祝福他咧，神仲喜悅，就俾多啲手機你添嚇，神真係俾你更多你需要嘅。有時甚至他仍認錯，聖經冇話到咧，你饒恕嗰啲認，唔係話饒恕認錯嗰啲人喎，佢唔認錯都饒恕，咁你又有冇搞錯？咩縱容佢？饒恕係我哋做嘅，佢改唔改係佢嘅事。呢個係佢同神關係，當然我哋希望佢悔改啦，希望佢認錯啦，但係佢唔認錯咧，我哋依然去啊饒恕佢同埋愛佢。但係關係越耐係越難喎，夫妻啊、父母關係啊、仔女關係啊，越相處得耐咧，一走埋講咧，啲太太走埋中意講乜嘢咧？老公咩唔好啦，或者仔女咩唔好啦，唔聽話啦，老公走埋有時一講老婆點嘅語氣咧？唉，那個咩婆，黃面婆，煮飯婆，即係一個好睇小嘅心態。咁我哋有冇有時會有啲咁嘅睇小心態？求主幫我哋啊！好啦，嗱呢度一個方法，幫我哋去唔好俾人影響嚇。但係咧，你千祈要分清楚我今日講嘅意思嚇。嗱，如果個傻佬同你講你係傻佬傻婆。你會放在心上呢？不會，是當聽人講。因為傻嘅。是因為傻嘅。好啦，咁我哋翻屋企就即係應該就慢慢忘記呢件事啦，係咪？當時可能都有唔舒服，但你應該盡快。但有啲人唔係喎，有啲人咁樣俾傻佬鬧完都有佢好唔開心，好唔開心一段時間。但我哋真係一個有理智嘅人應該分辨到嗱呢個人有問題，所以我哋俾佢影響。咁其實人人都有問題，不過唔係個個都係傻佬。記得喎，唔好話有人鬧你，你又佢係傻佬，唔係咁講喎。人人都有一樣嘢，咩問題呢？係罪啊，係咪？人人都有罪，但佢嘅罪係咪代表我？佢講嘅説話會傷害我咧？係咪代表我就受佢影響呢？我哋學習咯，嗱，佢有問題，好簡單，有問問啲大便啊，一盆淋落你嗰度，你會唔會我要啊？要唔要咧？不要，梗係唔要啦，走啦，係咪？避開係咪啊？即係話嗰樣嘢唔好嘅，你就唔好拿上身啊！人哋講嘅唔好嘅説話，因為人有罪啊！有冇人冇講過傷害人嘅説話嘅呢度？梗係冇啦！人人都有我自己都講過啦，係啦。
咁我人會講一啲唔好嘅説話，即係好似糞便一樣，我哋唔需要拿上身嘅呢個。拿屎上身。係啦，唔好拿屎上身。即係話相信佢有罪性，於是我係能夠接受。但係千祈個心冇喺度咒佢喎，係啦，佢係罪人啊嘛，啊佢係傻佬啊嘛，嗱千祈唔好咁咒，一方面祝福佢，即係我哋分辨佢裡面有罪，所以佢會咁做。但係我一方面祝福嗱呢樣嘢好好重要㗎，你千祈唔好咧，一方面咧有啲啊錯誤就點啊？哇！人講嘅説話好似哇，佢都鬧我，哎呀，我真係死落去啦，我唔做人啦，哎呀咁樣，即係覺得咧。有人鬧自己好難受，嗱呢個咧就將人嘅説話咧當係好似天嘅説話咁睇。嗱聖經我哋又唔係睇咁緊張話，人嘅説話就當正係真理喎。其實唔人嘅説話傷害性嘅，唔需要當係真理嘅，唔需要俾佢影響嘅。咁你喺心裏面就話佢都有罪性嘅，所以咧佢會咁樣傷害我。但同時你要祝福佢喎，同時咧為佢祈禱嘅。好啦，另外咧就劃清界線啊，知道嘢唔好。人哋臨大便，咁你梗係劃清界線啦。如果有上咗身，你會點啊？係咪翻屋企第一聞下，舐下啫，睇臭唔臭嘅先？梗係唔會啦，係咪？你梗係會嗰啲劃清界線，唔要洗咗佢，係咪？但係人咧往往唔係咁嘅喎，聽完人哋鬧完佢咧，翻屋企諗幾多次咧？幾百次喎，幾千次喎。有冇試過人哋鬧你，翻去諗下諗下？哎呀，點解佢咁鬧我咧？唉，即係有路咁。就佢啦，或者咧自己又話：，唉，都係我衰啦，我點解會咁樣做錯啲嘢，以致佢鬧我咧？咁我哋要學習嗰啲唔好嘢咧，劃清界線，咁我心裏面就唔會成日俾人影響。但係同時祝福佢喎，好緊要喎，同時祝福佢。記實呢句説話，嗱，我哋一齊跟我講一次啊，同嗰啲唔好嘅説話劃清界線。唔好説話劃清界線。第一方面祝福對方。一方面接受人有罪性，一方面接受人有罪性，所以佢會傷害人，所以會傷害人。但我同時祝福佢，但我又唔俾佢影響，又受影響。呢樣嘢唔容易㗎，係需要學習嘅，需要操練嘅。唔係簡單喎呢個。唔係簡單，但係做得到。好高境界喎呢個，唔使好高㗎咋。唔係咁高，係要學習。嗱，我自己咧試過真係俾人一路講唔好嘅説話咧，我一路分辨都係佢嘅問題。但我會多謝佢講提醒我，多謝你提醒。但係咧，我方面唔俾影響，我錯我就認錯。如果我唔係我錯嘅，咁我都多謝佢提醒。然後咧，我一方面咧仍然祝福佢，一面講正面嘅説話，一面咧係拔頭。人嘅負面聲音留喺空氣幾耐咧？一秒鐘。幾秒啫嘛。停咗啦嘛，但係留喺心裏面幾耐咧？一世值唔值得先？我想問你值唔值得？唔值得㗎。即金銀寶石值得保存啦，但人咧收藏呢啲係咪比糞便更加嚴重啊？係嘛？但係好中意收埋一世喎，日日攞出嚟聞下喎，係咪好愚蠢啊？係咪？求主耶穌幫助我哋，點樣能夠將人嘅同我哋劃清界線咧？就係能夠知道呢個係罪性嘅説話，要分開啦，唔使俾佢影響。嗱，我用一個例子，譬如某個人鬧你，鬧完之後，我哋嘅心裏面就唔鋸啦，唔中意佢啦，成日反覆思想啦，又唔開心啦。第二，對佢態度唔好啦。嗱，呢個我哋首應該，即係佢犯罪，我跟住犯罪，又傷害人。我哋諗翻，我哋有冇呢咁樣噶？即係英文叫 action reaction， 中文叫乜嘢？即係互相關，互相即係一種佢做一樣唔好，佢做初一，我做翻十五。係啦，但係結果咧，神審判嘅時候會話佢做初一，咁你做十五唔算罪啦，會唔會啊？唔會啊！一樣係罪喎，一樣係。梗係唔會啦。係啦，所以我哋唔好因為人嘅罪，我哋跟住犯罪。嗱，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方法，大家去試下做。人哋一路話唔好嘅説話，一路咧望住佢。額頭聽佢講嘅嘢，多謝你。能夠咁做咧，求主幫助嚇。好啦，傷害性嘅説話，垃圾應該點啊？垃圾咪收埋佢啊？倒啊！喺倒咧，一定要倒，唔好。你裡面有幾多垃圾咧？嗰啲人講嘅説話有幾多留咗喺心裏面？啲唔好嘅覺得自己唔好嘅有冇留住喺心裏面咧？倒曬佢嚇，全部要倒曬佢嚇。好啦，嗱，另外一啲啦，我哋一齊讀下《羅馬書》12:18。
若是能行，總要盡與眾人和睦，即係盡力嘅和睦，同眾人和睦啊，盡力去同人哋相處好嘅，即係呢個係我哋心裏面有呢種心態，有困難都好，一樣相處，盡量相處得好嘅。同埋咧，當我哋對頭馬太五章廿五節嗰度講到咧，還在路上嘅就趕緊同佢和適啊！呢度講到咩嘅心態咧？快啲和好，有人唔睬你，你朝朝都見到佢都早晨，佢依然睬你，你第二朝一樣叫早晨，日日都係咁樣，叫到佢回應你為止。就算佢唔回應你，都一生係咁樣去啊講祝福嘅説話，即係盡量去揾解決嘅方法。嗱，揾解決方法，好多人咧就用我嘅解決方法。嗱，你又要點做啊？點做啊？得唔得啊？呢個方法掂唔掂啊？唔掂啊！係要揾個方法。好多時咧，兩個人相處一定有唔同嘅方法嘅。咁大家係揾